好，嚟到第12集啦，咁啊，今日咧我哋又請咗一位嘉賓出嚟嘅，咁呢個嘉賓咧就係爸爸嚟嘅，咁啊都係爸爸嘅代表，咁我哋今日咧嘅 topic 就係圍繞住爸爸嘅，咁啊介紹大家先啦，繼續係有我 Uncle Oscar，唔係 Uncle Kenny 喺度噶 ，Oscar，我係阿龍 ，Hello，Michael。好，咁我哋今日嘅 topic 係講咩咧？就係男人同埋男仔嘅分別係咩咧？咁樣，咁啊點解我哋今日要請個爸爸過嚟咧？就係其實大家一齊吐下苦水啦。我相信鏡頭面前坐喺電腦面前嘅你哋咧，咁其實好多都係爸爸啊，或者係媽媽啊咁樣。其實大家都可以，大家一齊攞下共鳴啦。今集咁啊，我哋就講啦。咁啊，因為我哋呢度有3個爸爸。有2個未係爸爸，咁啊男人 group， 喂男仔 group 同男人 group 啦。我係男仔嚟嘅。男仔，當你係當阿超哥係男仔啦，咁多男仔佢。佢仲尋覓緊自己嘅性取向。係啊，當佢係男仔先啦。佢轉咗着長褲㗎啦已經。嚇撚咗你哋啊！係啊，佢係長褲啊今日啊咁啊，好啦，咁啊點啊，爸爸。Hello。我哋首先咁樣講啦，嗱，做咗男人之後，嗰個責任感同埋承擔係咪會有分別？點樣定義男人啊？即係你話之日有咗 BB，我覺得結婚之後咯，我覺得結婚係即係嗰條界線係從結婚當結婚之後咯，即係我覺得結咗婚咁當然啦，有啲人會覺得結咗婚你都未必係男人嘅，係啦，咁啊有啲係生咗小朋友咯或者。咁去到某一個年紀、某一啲經歷嘅時候，就會慢慢就會俾時間嘅沖洗，變咗男人。我諗應該係生咗小朋友之後嗰個嘅責任感令到你自己變咗男人。我自己就係生咗小朋友之後，其實開頭都未有嘅，係啦你之後啦，之後真係要開始學下點樣換片啊、餵奶啊，陪啲仔去打針啊，咁嗰啲咧，你慢慢一路洗你咧，咁你就會大聲啲開始覺得自己責任多咗咯，咁跟住就父愛就湧出嚟。冇錯，因為好多時老婆係未必幫到你手嘅，即係老婆有老婆嘅嘢做㗎嘛，唔係。我好係我老婆嘅，咁啊，所以就未必會成日有時間去陪到咯，同埋一定要抽多一陣時間獨立去陪小朋友咯。因為嗱，我首先講啦，即係責任感同埋承擔力呢一樣嘢，就係你做男仔嘅時候咧，其實你係有一啲嘢你係可以避得開嘅。但係到你變咗爸爸或者你變咗老公嘅時候咧，有啲你係冇得避嘅。即係個女半夜3更喺度喊，咁唔通你唔理啊？你冇得唔理咁，你可以唔理。1次可以，2次可以，第3次都一定要理。咁樣講，我覺得係爸爸同埋即係未做爸爸嘅分別啦。但係 for 我啦，我自己覺得咧，30歲呢條街拉咧，就係已經係由男仔變咗男人咯。即係古語有話一句叫30而立啊嘛，40而不惑啊嘛，係嘛？我點畫法咧？古惑個畫佢係。因為我覺得過咗30歲之後咧，就開始，因為你去到其實 suppose 你去到30歲，應該你事業裡面都有少少成就啦，或者你可能打緊嗰份工已經係去到某個職位啊，即係或者管理層啊，或者成，即係已經唔係一個小朋友。即係我覺得30歲之後係已經係條界線已經係你有責任心啊，有責任感啊，咁樣咯。即係無論你工作都好啦，你工作譬如你可能嗰陣時做靚嘢，你去咗30歲或者去到某個職位，膊頭有嘢，當你係啦，膊頭有花 supervisor 嗰啲嘅時候，你已經係唔可以成靚仔咁樣啦，即係你唔可以我中意遲到就遲到，我中意唔翻工啊唔翻工咁樣，已經個責任感已經唔同咗，即係你去到管理層嘅位嘅時候，即係我覺得過咗30歲已經係男仔 suppose。當然即係我覺得係30歲係一條界，呢個係傳統嘅一條界線嚟嘅。咁但係其實而家好多男仔去到30歲都一嚿飯咁，可以好鳩嘅喎。係啊，可以好鳩喎，真係可以好鳩。好似我咁樣咯，我都覺得自己。即係會好多嘢未知道究竟係，因為其實都明嘅，因為而家未知道即係30歲可能都仲係即係叫做係好多嘢係未知嘅，即係好而家以前30歲可能已經係結咗婚，咁個心會定，但係而家遲婚啊嘛，大家因為好多都40
先結㗎。係啊係啊，你遲婚嘅時候，你好多嘢你係未去界定到咯，我覺得。咁你阿超哥啦，超哥啱啱幾多歲話？我35㗎啦，其實都嚇35歲㗎啦咩？係啊，今年35㗎啦，係咪睇唔出？我成日都以為你你幾多，其實佢35歲啦，你哋，你知唔知啊？ 32嗰啲㗎。哦，咁咪好咯，係啊。即係屌襟佬咯又。其實我覺得點樣定義自己即係男仔啊，定係還是男人咧？其實我覺得同個年齡嗰個年齡係唔及用經歷去比呢件事。啱啊！係啊，年齡只不過係一個呢個只係數字，一個歲數嘅數字嚟。但係你話經歷咧，即係如果你話我自己問翻我自己嘅話咧，可能我同你都係爭3年啫嘛。 3年咯3年咯，2-3年3年啦。但係可能喺你嘅身上嘅經歷，我會覺得滄桑啲咯。係你會多好多咯。即係譬如你又結婚，又生小朋友，又湊小朋友，但係呢啲我全部都冇經歷過，所以咧我對呢件事冇概念啊。喺我嘅概念裏可能淨係拍拖、識女朋友嗰啲嘅經歷咯。係啊，咁你話係咯，所以我對呢一個位置，我嘅詮釋應該冇你哋咁深刻。咁喂嗱咁樣啦，咁喺情感啦，即係講情感啊，即係講拍拖啊，你覺得你自己同以前，而家你35歲啦，你同以前你覺得自己會唔會有好大分別？即係以前我可以任性啲嘅，而家就喂唔得嘅，咁會唔會有啲咁嘅嘢咧？我諗除咗感情係其中一樣嘢啦，同埋自己對即係會諗屋企人對自己嘅期望咯。即係有一句説話，其實我覺得我都幾成日記喺個腦度嘅，就係即係細個我都係上網睇嘅咋，我覺得好深刻印象。即係細個我哋偷食杯麵或者偷食啲媽媽麵，我好驚屋企人知道，阿爸阿媽知道。但係依家原來大個咗，我食杯麵食呢啲公仔麵，原來我都好驚阿爸阿媽知道。其實佢後面嘅意思就係細個可能我哋對呢一樣嘢，我係做一啲可能屋企人或者阿爸阿媽覺得唔好食呢啲嘢唔好啊。但係依家我發覺大個咗，原來我唔想俾屋企人知道我過得唔好。係啦，都係嘅，都係嘅。係啊，所以呢一句説話其實幾震撼嘅。即係同埋你個人越大，其實開始唔會每樣嘢都同屋企人講㗎啦。係啊，即係覺得如果自己搞得掂嘅，咁咪自己搞掂咯。即係無謂要屋企人擔心啊嘛。因為其實屋企人隨住你自己開始年齡大咧，屋企人都會老嘅。咁你見到佢哋開始個變化咧，你會覺得不如好多嘢唔使講啦，即係幫得到咪幫，自己搞得掂咪搞咯。係啊，即係會咁咯，男人就係咁咯，我自己覺得。即係個分別係以前細個唔講係驚俾人鬧，大個唔講係費事佢擔心。係啊，其實好多時都係咁嘅。都會嘅。當然啦，好似頭先佢咁講，佢話睇下你經歷咗啲乜嘢，有啲好後生都係會咁㗎。咁有啲可能40歲都會乜嘢都媽咪咁都唔定。要睇咯，真係要睇經歷咯。媽咪好多都係咁，其實媽寶啊嘛，啲人成日都講，即係乜嘢都係問阿媽。所以其實你話男仔蛻變成男人，其實真係好睇過經歷咗啲乜嘢咯。係啊，你覺得譬如你依家20幾歲，可能你嘅經歷都係仲係好前面。情感上，如果你話咁26啦，20歲咁仲玩緊，21歲開始拍拖嗰陣時都冇諗過之後點嘅，即係佢話佢要去外國讀書嗰陣時，咁嗰陣時 Covid 啊嘛，咁咪照衝過去陪佢啦。咁嗰陣時我 online class，咁咪冇諗所有嘢。好多位可以任性啊！係啊，任性。係啊。仲要啱識冇耐嘅啫喎，嗰陣時係，即係好多任性嘅嘢咯。咁去到拍拖後幾年就要開始諗下將來啦。但係喺度諗緊，我其實一開始冇諗過呢樣嘢嘅，嗰陣時係唔會諗有冇將來呢樣嘢嘅喎。但我想問你，拍拖後期，你而家會唔會有諗過結婚呢樣嘢？係啊 Gen Z 會唔會諗結婚？即係譬如你26啦嘛，咁可能其實拍幾年拖就開始要諗結婚呢樣嘢。我散咗㗎啦已經就係散咗，但係因為而家去揾對象咧，都會 keep 住諗啊，你唔想揾啲拍散拖，唔想揾啲拍可能2年玩下，你係真係想諗下，喂，會唔會同呢個人貨師到將來咧？即係你開始要認真啊，係嘛？係啊，因為唔一樣㗎，你揾一啲係拍拖嘅女仔，同揾一啲結婚嘅女仔咧係唔一樣。又講係啊，又講呢樣嘢，又講過咩？所以去識一個女仔或者去諗嘅時候會諗，哦呢個可能係拍拖，但係咪真係我會貨師到有結婚呢樣嘢咧？或者我貨師
可唔可以放師自己會有結婚呢一日咧？咁樣會開始猶豫自己會唔會去結婚咯。其實我覺得冇所謂喎，結婚嗱唔係你諗結婚同結婚其實同你拍拖嗰個分別唔會話好大，但係你話諗生唔生仔反而嗰個唔係分別因為我自己中意小朋友嘅，哦我想有小朋友，但係你另一半都要中意先得。係啦係啦，嗱，即係俾個忠告你啊，中意還中意，咁啊湊還湊係啦，兩壇嘢嚟㗎真係要嗱。養大佢。即係後生仔，你記住啊，記住 uncle 講啊，知唔知記得啊？大袋啊！即係啱嘅，即係中意我啦，OK。但係你要記住就係你一生咗佢出嚟係呢個真係係啦，好老土地講，你係一世嘅。即係你中意固然係最好啦，呢個係大學最好嘅前設啦。咁但係你一路落去嘅時候，因為好多你生完出嚟，你會同女人生咗小朋友之後咧，會好多時候有好多變化嘅。咁有啲嗰啲變化係你變好定變壞啊？咁啊，都係變好多嘅。我老婆就變好嘅，我唔知你哋。變好多係啊，係啦，變好咁樣嘅，咁當然都有啲係變差咗嘅，因為荷爾蒙影響啊，或者係因為咧有個 theory 係咁嘅。你有咗細路仔生咗小朋友之後咧，男人嘅角色已經係唔同咗㗎啦。男人嘅角色喺女人嘅即係喺以前嘅一啲生物學嚟，繁殖後代。冇錯，男人嘅角色係愛嚟同你繁殖後代㗎嘛。好啦，你都繁殖咗啦，出咗細路小朋友，男人要嚟做咩啊？我你就係嗰個 condom，冇錯啦。用完就算啦，原來。咁即係有啲女士可能會有變生咗小朋友之後個情緒會唔同，諗法亦都會有唔同，係佢哋控制唔到噶。咁所以變相好多時候其實好多結咗婚嘅人就會有好多唔同嘅問題衍生出嚟。咁呢樣嘢就要睇下大家點樣去即係要大家去相處，點樣去溝通，點樣去拆解呢啲問題啦。同埋你哋個地位，你唔會同結婚前係一模一樣㗎啦。係啦即係當生完小朋友之後，你只係變咗一個揾錢嘅工具。哦。又冇咁最多即係就咁樣咯。即係呢個忠告嚟㗎嘛。我咧係開始諗下，其實係咪你哋喺度說服我哋唔好結婚啊？唔好生仔啊嘛？其實有時搞基都唔係唔好。係，我都覺得係。唔係搞基真係唔錯啊！你俾我揀多次，我都可能會揀。可能會係可能會行另一條路咯。唔係，但係我會開始諗即係睇下自己嘅荷包，因為你下一段嘅感情，我係會想可能有下一步啦。咁我就會去反思下，其實我有冇咁嘅金錢可以去 afford 到我一個 relationship 去到結婚、生小朋友咧？咁我因為我份人係中意 planning 嘅，我會有 planning 係啦。咁所以我要睇下我而家我條路係咪行得啱唔啱？如果我仲好模糊嘅時候，我唔會亂咁去 make a step，我去同一個人一齊。但係如果你遇到個好中意嘅咧，會唔會？我可能已經係阻止咗我去認識咗呢個人啦。即係點啊？即係唔我係而家係連女都我都唔認識係嘛？我冇錢。純粹。我唔係我連款都唔款，咁我要使錢出街，我要使錢同佢借，我要使錢去認識佢。咁我就要開始諗，就算同佢一齊，我冇個錢去 afford 呢成件事，可唔可以行遠？咁我而家暫時我而家連自己，我想解決自己先咯。係啊，我要 handle 到自己先至去 handle 多個人咯，應該調翻轉。因為如果我連自己都未搞得掂，我冇需要去揾多個人陪我啊，係咪先？咦，我同你調翻轉喎。其實我覺得有好多嘢咧，其實我唔係咁中意 well planning 或者 well prepare 真係。你有啦嘛？所有嘢咧，唔係啊，即係我覺得所有嘢咧，好多時候你會有隨住唔同嘅情況，你會好多變化。唔係係有嘅，咁但係 at least 一個 base 啊，嗰個基礎個底一定要夠穩咯，我覺得係，即係我起碼嗰個 timeline plan 我大概知道係點樣走，其他發展出嚟嘅嘢我有佢咯，即係會free fall。明白，我會覺得有個大方向先，但係咧你一開始咁樣 block 咗自己，即係譬如 let's say 你可能遇到一個你好幾中意嘅女仔，但係你可能你覺得嗰個時間自己未 ready，或者經濟上面未 ready，或者你心態上面你都覺得未 ready，但係你又好中意佢，但係咧我覺得呢啲位置咧，有時候我覺得有陣時係我哋諗得太多，即係如果係我會同你調翻轉嘅，就係我可能有啲位置我會做咗先，之後面。再拆啦，再去拆。但係當然啦，你個廊啦就唔會爭太遠嘅，即係你唔會話哇，原來我窮到底褲都穿晒窿，又諗唔又三餐都搞唔掂咁樣，我去諗呢個問題，咁啊梗係唔得啦。咁但係你大致上 OK 嘅話，其實我覺得係有好多位係可以順住發展咯。如果唔係嘅話，好多時候我覺得會 lost 咗好多嘢。
因為其實唔係每一個女仔都係貪錢嘅，即係我相信有呢啲人嘅。當然，我知嘅，我純粹係想我可以 afford 到一個家庭。佢想佢自己去到一個某一個 status 已經幾好啦咁樣。係啊。但係好似你頭先咁講，可能真係會 block 咗一啲你想有得發展嘅人咯。如果你而家已經落晒閘啦，咁我覺得就唔使嘅，做住朋友先咯，咁咯。即係我舉個好簡單嘅例子，即係好似以前我哋買第一部車，我會 struggle 緊，喂，我會唔會供得起部車？我會唔會養得起部車？又要交停車場，又要保險，又成 click 啦。但係當你一做咗之後咧，你發覺好多嘢咧，原來唔係你想象中一開始關注咗自己，原來你都做得到嘅。唔係咁，我買第一部車都衝嘅都係9衝嘅，係啊。所以我覺得9衝其實係一個幾好嘅，即係人生係要有啲9衝嘅。係啊！但係我嗰下9衝，我覺得係因為我為咗自己開心啊嘛，係我自己嘅嘢啊嘛。咁我哋9衝間鋪出嚟都係9衝。我哋間鋪都係9衝出嚟㗎咋，係啊，我哋都毫無 planning。即係唔係有 planning 嘅，但係就唔係 planning。冇 planning 啊！屌你，其實係9衝嘅，即係有啲嘢係9衝。即係就算你點 plan 得好，都會有意外發生嘅。同埋冇 well plan 嘅呢個世界邊有 well plan 㗎？冇 well plan 係咪先？我除咗生仔咯，你有 plan 過咩？我係冇 plan 嘅。所以我咪話屌你！但係有 plan 係真係唔係有 plan 唔係嗱，老實講句，如果有 plan 生仔同冇 plan 生仔咧，個出嚟個效果爭好遠嘅，我覺得。咁係因為你我唔認同，我唔 exactly 認同，即係我覺得你有冇 plan？我覺得係嗱，你兩公婆嘅襟咯，我覺得係。啲襟，即係你結婚之前，你會唔會？咁好似唔係兩個，係一個啫喎。係你咪講咯。喂 sorry 真係，因為講得㗎。講得。屌你都擺撚咗個上台咯！唔係啊，我唔記得咗你個 cam 喺面前啊！冇問題㗎。即係係啦，總之大家 get 啦，總之就係而家就最好就係咩啊 plan 咗好啲咯，係嘛？我覺得唔係，我覺得有唔係，因為你有 plan 有計劃嘅時候，你好多嘢，即係你講湊小朋友呢方面咧，我覺得係你理想同你現實咧係爭好撚遠。係。而嗰樣嘢就係你同佢有冇嗰個共識，即係啲人成日講話要有共識啊，成嗰啲，但係有啲位咧，你唔殺到埋嚟咧，你係唔知啊。Sorry，你講嘅冇 plan 同有 plan 係，其實你哋結婚嗰陣已經係講定會唔會生小朋友㗎嘛？唔係 sorry，我係意外有咗嘅，我係有咗先結婚嘅。哦，OK，sorry。咁但係所以就係喺嗰個位就係大家可能有啲位有啲共識係未冚到出嚟。唔係咁，呢個冇 plan 即係意思，我冇 plan 去結婚有 BB 有 BB，係啦咁結婚咧？結你係有咗 BB 先結婚？即係你係 plan 咗唔大，而 unplan 我係意外，唔係即係，但係我想講係就係因為你意外有咗嘅時候咧，你好多嘢可能有啲位，可能大家大概講咗，但係冇深入去溝通嘅時候咧，呢個係我中就係、當你如果想有小朋友啦，有啲位咧係真係有啲無論你教育啊，教佢啲人生道理啊，或者 whatever 嗰啲嘢咧。你哋可能喺日常生活當中有傾過，或者去大概話，譬如例如話佢細個跌倒嘅話，你會選擇第一時間走埋扶佢啊、呵佢啊、氹佢啊，定係話我哋唔理嘅，即係我哋兩個大家都唔理啦，有得去撲街，去跌低，去喊有得去，我哋全部唔理，當睇唔到。有得去跌損啊！總之冇生命危險咧，其實跌損啊、跌到隻腳爛咧，我哋都冇所謂。即係呢啲位就係大家要冚，因為到時候咧有拗撬嘅時候咧，就係呢啲咁撚雞毛蒜皮嘅事就會。咁你係由佢跌定係會佢啊？我都係由佢，因為我嗰個仔啊嘛，我大家冇所謂啦。即係男仔嘅話，咁可能女我會錫啲咯。唔係，就算 even 我係女，我都係覺得你跌，佢講得啱嘅。冇生命危險底下，我覺得係即係要自己去面對噶嘛。有啲嘢細路仔，佢係自己一個個體嚟噶嘛，唔係話我哋去灌輸一啲嘢俾佢，係佢想佢點就點。因為有去到某一個年紀嘅時候，其實佢應該係自己會 explore 一啲自己嘅嘢。咁
譬如呢啲撲親，佢又唔係跌到即刻要入醫院嘅，咁我覺得冇所謂，咪起翻身咁咪算數咯。但係而家有好多都唔係嘅，即係好多家庭或者好多另一半都會覺得，因為而家啲細路仔好鬼金波囉㗎嘛。唔係，係因為呢個本身而家呢個世代啲資源太豐富，係啦啲資源太豐富啦，即係你係點樣去拿捏嗰個資源，俾幾多嗰個小朋友咧？呢個都係一個好撚高深嘅學問，我覺得。但係其實男人咧，我相信大部分，好似你頭先講個 case 撲街，大部分男人都係覺得由佢自己起身㗎啦。但係另一半唔係咁諗啊嘛。係啊，即係我嗱你嗱，我同你都識啲 friend 係咁樣㗎啦。係即係我就覺得好，有時得呵護得太勁啊，就唔使話下下都你有冇事啊？好撚驚啊！你呢個係仔定女啊？我一仔一女我一仔一女一仔一女。即係我對待仔同女嘅方式都係一樣嘅，即係都會係，即係我唔會女係特別錫嘅，撲街咪撲街咯，邊個冇撲過街啫，係咪先？所以就冇乜分別嘅。但係最怕老婆唔係啊嘛。老婆就關心多啲咯，只可以咁講咯，係咯，啱嘅，做得好好嘅，但係就唔使下下都咁樣咯。唔係，唔係，但係呢個位，呢個位你搞就好笑，但係到你真係發生嘅時候咧，就好多時唔係為咗我唔係呢啲位，笑，我話屌點解變撚咗臭仔經嘅？誒呢個就係男人同埋男仔嘅分別。係啊冇啲咁嘅拖，暫時未係啊，係啊。唔係，但係我想問下，即係你而家三個當即係都男人啦，結咗婚生咗小朋友，你有冇曾經掛住想做翻男仔？咁啊，梗係有，一定有啊，一定有啊。講呢啲要飲酒啊，有冇啊？你哋有冇啊？成班啲兄弟全部男人成班兄弟出嚟飲酒，或者就算喺海旁坐低，就全部變翻男仔。喂，你因為你而家有家庭嘅時候咧，即係你所謂男人啦。哇，其實你嗰種壓力係嗱，無論你經濟啦、工作啦，所有嘢都係無形嘅壓力嚟嘅。喂，而家你 sorry 唔好意思打斷，我話你而家啲身邊啲 friend 係咪全部都未結婚㗎？梗係啦，廿幾歲喎。可能10個得1個結咗婚咯，可能。因為我心諗，其實 Oscar 講嘅嘢咧，就係大家依家咧好難，即係有自己嘅家庭之後咧，好難 gather 一個時間一齊出去旅行啊，或者出嚟飲酒啊。你食餐飯係啊，都約好撚耐。我想講咧，到咗呢啲年紀咧，就算成班 friend 約出嚟，乜都唔做，大家企喺度互望咧，都好開心嘅。係啊，咁就未必真係好撚開心嘅。唔係，總之大家圍住個垃圾桶喺度，係啊，唔講好一個人啦，好 feel 㗎啦，已經真係唔一樣啊！嗰種放鬆係你而家做男仔未必會明嘅，但係做咗人老公、做咗人老豆，你就會明咯，遲啲。因為呢啲時光係好難。喺你呢個時間應該好易約到 friend。去到我呢個位咧，即使我未結婚，但我身邊都有啲朋友咧已經結咗婚。即係你要約佢哋出嚟咧，佢都我今晚可能要帶個女，唔係今日我要帶個女去唔知邊度學跳舞啊咁樣。嗰個 friend 又話要帶個仔去學游水啊。即係你都好難，大家砌埋一齊。我呢一刻我都好慶幸，我身邊即係 same age 啲 friend 係唔拍拖咯，就會易約啲咯。哦，係啊。同埋我覺得你要珍惜而家，譬如你打俾啲 friend，佢哋講嘢都仲係好有活力啊，好多嘢講啊咁樣咯。係因為人越大咧，即係好似我哋三個咁樣咧，喂係好點 bye。唔係啊，我都喺你哋個 group 㗎啦。成日都係咁因嘅。為琴晚我諗差唔多12點半，我個寶打嚟，佢住我附近嘅，佢話有咩搞？我話屋企，佢話我問佢屋企啊，跟住佢話食煙啊，哦好啊，跟住佢問我你咪沖咗涼咩？我話沖咗涼都落去食煙㗎嘛。你記住，跟住之後就落咗去，跟住佢又跑住過嚟，喂食煙啊喂咁嗰啲。你要記住好好珍惜呢啲時光。我諗10年後啦，或者10零年後啦，你會突然間諗翻呢啲時光，你會好開心。因為而家我打電話俾佢，我打俾佢啊，喂落嚟食煙啊，食咩煙啊？喂唔得，湊緊個仔。你見到佢個樣咧，其實 Bubble 已經諗緊10幾年前嗰啲咁樣嗰啲。即係係啊！你係會好似要好珍惜咯。唔係啊，真係要珍惜啊！你唔好當我哋吹水啊！你遲早後悔嘅嘢，你而家唔做呢啲。譬如有陣時，你估得你哋早排上咗去玩卡仔，我唔想去。大佬我仔又要默書，我生日就因為又要抽又要食，咁啱星期日工人又放假，你真係冇時間就冇時間，你抽唔到時間就抽唔到時間。到時候你就會有好多呢啲掣肘，唔係你話哇話出嚟。有陣時，如果我有陣時約佢，我都係話大家我哋嘅時間咧就係啲小朋友瞓咗啦，小朋友瞓咗覺咧就係我哋嘅 me time，咁就可以數出嚟，
即係可能吹下水啊，或者飲杯嘢啊咁樣嘅啫。同埋去到我哋呢個年齡層嘅成班人出嚟係點咧？係一家大細咁出嚟。係。一家大細出到嚟咧，大家我哋男人會喺同一個場合度出現嘅，即係大家喺個 playhouse 度。但係咧，我哋係好神奇地講唔到嘢喎。係好似有個鎖住咗個嘴咁。係啊。咩啊？即係你話你同你啲 friend 大家兩個家庭咁出嚟，我當我哋今日好3個4個家庭，我哋好齊人今日，我哋5個家庭出晒嚟，成班兄弟嘅5個家庭出晒嚟。係啦，咁啊有男有女，有大有細啦，係咁啊好咯喎，明明大家喺同一個空間度嘅，你會見到面嘅，你會好似個陌生人咯。哦喂，跟住咧你就喂，咁樣就會走咗去。你哋係講唔到嘢㗎。好啦，到你講到嘢嗰刻係咩咧？大家一齊去廁所。去到廁所嘅時候，你企喺側邊嘅時候，哇，攰唔攰啊？攰啊！喂，有冇睇波尋晚？有啊。唔係啊，嗰陣係喂，專搞咩嚟？窿晒面㗎。嗰陣喺度話咁啊，喂，搞咩？頭先你隔離嗰個窿晒面嘅。我唔知啊，屌啱跌倒啊！跌倒冇符啊嘛，又話我唔睇住佢，又話成。諗住講多兩句，快出去啦！冇關係。嗰個廁所嘅1分鐘至2分鐘係好撚爽啊！嗱，你而家聽我哋講翻就覺得好好笑，但係其實一啲都唔好受咯。係啊，呢個係我聽講咧，男人最辛苦應該係30至50歲呢段時候，原因係因為生小朋友佢未長大成人，未搞掂自己，而你有好大責任就睇住屋企，睇住你自己老豆老母，隔離嗰老豆老母，你隔離一個同埋你個小朋友。但係當你去到50幾歲嘅時候，就會甩身啊嘛，就會開始甩身，就可以重新做翻個男仔，因為你個小朋友已經大啦。我哋下次要請個 uncle 上嚟分享下，我哋未去到呢個位，再大啲嗰啲。但係你去到嗰個50幾嗰個歲數，你其實好你冇多嘢都玩㗎嘛，玩唔到好多嘢，但係就有會可以聚翻咯，你可以聚翻，重提翻啲回憶出嚟，可能摸下煙啊，吹下水啊，喺樓下坐下。但係嗱，變相你咁講嘅話，咁你覺得如果生仔啊，你覺得有仔趁亂生啦，定係話好似佢咁啊有細，即係亂，即係後生啲生，係啦，即係譬如我係30歲嗰陣時生小朋友啊嘛。咁但係我意思就係話，我覺得好似 Michael 話齋，要有晒經濟能力 well planning，哇！可能你去到講緊都係要35加或者36、7歲咁嘅時候。但我想講到你嘅時候，你冇力啦。會好辛苦係啊，唔係因為希望係33生。呢個係你希望啦。因為我講真嘅，因為咧我30歲生啦，咁我仔而家6歲啦。咁咧其實而家你同佢玩有陣時，我覺得好攰啊，有陣時會好吃力啊，真係。喂，爸爸你曉唔曉啊？爸爸，索，我要督住佢先㗎，要得，你繼續講，人手督住佢。即係而家唔識插其他嘢啦，係嘛？唔係，即係我意思就係話關我啲乜嘢？黐我添。你個仔6歲，你而家同佢玩就好撚過。即係如果你講到要好 well planning 嘅時候咧，你去到咁嘅歲數嘅時候咧，變相你又好辛苦嘅，即係你會攰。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喺30歲頭生咧，其實呢個位係最 perfect。係啊，因為你仲話喂，同埋你同佢嗰個隔膜冇咁大啊，即係你玩緊嘅嘢，即係你吸取嘅資訊。喂，屌！我而家講緊，我而家 Web3 年代啦，我個仔可能仲叻過我啊！第時即係同我講緊嗰啲嘢，我完全溝通唔到。即係而家去玩緊嗰啲咩 Roblox 啊嗰啲嘢，其實我有時我都唔係好明佢玩乜鬼嘅。淨係係喎。係啊，其實有陣時你都唔係好知佢哋個世界做緊啲咩，或者玩緊啲乜嘢。其實我覺得嗰啲 Minecraft 嗰啲我都唔知有咩好玩，但係佢又好鬼中意玩喎。但係你都迎合你小朋友。Minecraft 都好耐㗎咯喎，唔係啲小朋友佢哋係好中意㗎嘛。嗱，真係我都望到佢個版面，我都唔覺得有咩好。即係你聽到 Golden 嘅時候，其實我聽過1000次，我已經覺得好難聽，喂唔好再播啦。係啊，好似以前即係上一輩咧，佢聽到我哋聽陳奕迅，佢都唔覺得有咩好聽㗎。但係我哋會喺我哋呢個年代覺得好好聽咯。即係屬於你哋年代嘅嗰個痕跡啊，個痕跡係留喺你哋個年代。但係即係我不得不承認咧，就咁其實生咗小朋友之後咧，你係即係一方面你係好掛住以前啦，咁但係條路係你自己揀㗎嘛。你決定咗行呢條路嘅時候咧，嗱你而家仲有得機會，你而家個分叉口仲喺前面，但係我哋行咗去嗰個位嘅時候咧，你就冇得後悔啦。我哋唯有就係 enjoy 咯。我哋可以去間唔中咁樣吹下水，話喂，哎呀我哋真係好掛住，但係
當你孭咗呢份工，即係唔係叫工啦，有咗呢個關係或者有咗呢個身份嘅時候，你就要 enjoy 咯。即係好似我自己覺得，由0歲去到10歲呢段時間係翻唔到轉頭㗎啦。我哋一定要好好咁樣珍惜，即係有時間咪盡量陪咯。咁係攰㗎啦，即係出到嚟大家都同一個空間，喂係啊，但係大家都會有個共識就係 OK 啦，細路仔行先啦咁樣樣，即係一定要唔好後，即係你如果行咗，你先走嚟後悔，你就撲街啦，就鑊啦呢壇嘢。即係我哋星期六就算飲到幾醉都好啊，禮拜星期日都要湊佢，冇錯都學游水。追到嘔啊！追到嘔啊！就勁 handover 啊！朝頭早都要7、8點起身，嗰日仲要入迪士尼或者海洋公園嗰啲啊！哇！人生極限挑戰。即係你，但係冇辦法，因為你應承咗佢，或者呢個係你嘅責任。如果我係僆仔，喂大佬，我禮拜六我飲到凌晨3、4點、4、5點啊！我瞓到第二朝12點幾1點乜都得啦。喂，但係到你有責任嘅時候，即係你嗰個責任仲大過你翻工啊！你死都要死起身。其實調翻轉咁講，因為我有個 friend 咧都生咗小朋友，但係我唔覺得佢即係好似你哋頭先咁講，覺得湊住小朋友可能覺得有啲攰啊，或者可能同老婆又會因為個小朋友會嗌交啊。但係我有個朋友咧，佢係好 enjoy 自己同佢個小朋友相處嘅時間。其實我覺得相對咁睇啦，其實應該有喺你哋嘅身上應該會有好多，我哋都 enjoy 同小朋友係啊，即係唔係而家講就講得好負面，但係其實都好多好開心嘅嘢同啲小朋友嘅，就唔係話一味。因為呢啲我哋 get 唔到啊，即係我哋冇經歷過，我哋 get 唔到，即係當然啦，你都要睇下你個小朋友嘅 personality 係啲乜嘢啦。好似我個仔咁樣，你諗下，我差唔多我哋兩個糖黐豆嘅喎，即係我逢 weekend 我哋兩個一齊出街一齊玩，你哋又識佢，你見佢都係即係都幾得意啊，又 gel 咁樣，但係我係 enjoy 嘅。即係我哋就係即係總之同小朋友嘅時候，你一定係最即係你係 enjoy 嘅。我所以咪頭先講咯。你一係就唔好行呢條路，你行得呢條路揀咗呢條路啦，你就唔好後悔咯。盡量即係完全100% 放晒啲時間俾佢。有冇啲 friend 咧係揀咗另外一條路？即係有冇見到 IG post 一係就 be the best dad，一係就 be the coolest uncle？有啲即係有啲 friend 係唔結婚，我唔結婚嘅我咪喂講真嗱，去到我哋呢啲年紀30零40歲，又有啲經濟能力，可能有個女朋友喺身邊，咁我咪係咁去旅行啊！係咁玩車啊！即係過緊另一種生活咯。即係我都羨慕嘅，但係我覺得你又會感受唔到我哋嗰種快樂。我諗佢哋嘅羨慕係去到50幾歲嘅時候，係我哋有兒有女陪啦，一定係㗎。你小朋友啲唔係，但係我覺得而家呢個年代已經係有一批人係真係會，好似我哋呢個年紀咧，係選擇唔生小朋友，即係寧願養寵物。係好多數都係養狗養貓咁咯。有嘅，係有嘅。但係我覺得，因為你養小朋友嘅責任真係好大，即係你講緊係你個責任心要好強。但係你話養寵物嘅，即係我覺得可能會兩睇咯。啲人話寧願唔生養寵物嘅真係。喂，但係起碼佢哋個拗撬或者無論拗撬或者經濟上嘅話，會可能負擔冇咁重咯。即係嗱，如果你頭先所講，我哋 back 翻個 topic 就係男仔同男人嘅話，我覺得經濟上呢樣嘢咧都係好凸顯到男仔同埋男人嘅分別。係啊，即係嗱 let's say 如果我係男仔嘅時候，我銀包得翻1000蚊，可能我有900蚊都拎咗出嚟玩或者飲酒啊或者食嘢。但係到我而家有1000蚊喺銀包嘅時候，可能我有300蚊咧係要報畫畫班啦，200蚊咧係要報游水堂啦，跟住又要留翻可能幾嚿水去出去同佢邊度玩，即係好多嘢嘅時候咧，已經唔係自己，即係唔係自己行先。冇啊，冇得自己行先。冇啊，反而係自己擺最後。即係你要諗好多，喂，仆街你出份糧，或者你今個月我又要交租，又要交停車場，俾工人姐姐又保險棘哩卡啦嗰啲嘢，你唔會諗咁多，到時候你個責任就大好多。但係咧又好得意嘅喎，你而家咁聽又覺得哇死啦，咁我咪要揾好多錢係咪先？但係我想同你講，到你行到去嗰個位嘅時候，就會得好多嘢咧又會得嘅喎，又會得。好撚奇怪㗎，係啊自然搞得掂㗎，好奇怪㗎，就好自然。咪就係其實係啱嘅，即係你呢個世界係唔係人係逼出嚟嘅，唔係同埋咁講，係啊，真係。唔係同埋你譬如嗱 let's say 而家我當啦，你300蚊一個月，可能你有15000蚊係 entertainment fee， 即係同啲朋友出街食飯啊或者食。但係咧，到你有咗小朋友有家庭嘅時候咧，咁因為你少咗出街啦嘛，而好自然嗰啲錢咧又會用少咗喎，而嗰啲錢就會撥咗落去喺個家庭，即係有啲位就係有啲位你唔逼，
你就唔會做。之後你可能你冇諗過，使乜買咁多啲咩儲蓄寶啊或者激勵卡嗰啲嘢，你唔會諗。但係到你有小朋友嘅時候咧，你有嚿錢真係放啊，真係要做呢啲嘅時候，你又即係你會突然間覺得點解要我有筆錢嘅咧？有筆錢會喺度。係啊，你冇諗過㗎，到你因為自己冇使咗出去玩。因為我本身咧都係一個好 well planning 嘅人嚟，即係我要 plan 好多嘢，好多嘢食。但係我都係好似你咁諗過，就係話點解嗰陣時 plan 嗰啲嘢，咁樣，但係到你行到埋去嘅時候咧，煮到翻嚟咧，真係都叫你 plan 好要大㗎啦。係呢個 plan 撚錯。我都想講，又話咩 planning？但係我好 lucky 嘅就係我個仔都好得意。係，好撚得意，又靚仔係咪先？即係咁at least 我覺得佢係好 enjoy 緊佢嘅生活咯。呢個好好嘅 unplan 嘅。我都想講，頭先你講男仔同男人錢呢樣嘢咧，有時後生嘅時候，你會覺得可能揾呢個數就夠我使就算啦，咁我咪盡 hea 咯。但係當你變成男人嘅時候咧，你係會不停揾方法，睇下點樣去揾多啲嘅，即係呢個係有唔同。more comfortable 嘅生活啊嘛。係啦，因為你要咩，我可以抱翻到。係啦，你生個仔啊嘛，咁一定要諗辦法，因為你唔知可以揾錢揾到幾時噶嘛，即係一個唔覺意可能第二日失業都唔定噶嘛，咁咪不停諗辦法咯，睇下點樣可以變多啲錢出嚟咯，即係呢個係有啲男仔係後生嘅時候覺得我萬零蚊夠使啦，黐屋企住。咪玩咯咁樣，即係好多人都會咁，我自己以前都會咁嘅。但係你生完小朋友你就會唔一樣咯，或者結咗婚之後其實都開始唔一樣㗎啦，因為你搬出嚟住，你要咁做咩？冇錯，即係呢個都係隔離又冇逼嘅，隔離就你要寫幾為人咯，即係你寧願星期一至五翻工，你捱茶餐廳都好，你食到幾撚 shit 都好，食杯麵咬個包都好，但係你禮拜六日就知道你老婆同個仔啊或者個女話：爸爸，我今晚想食壽司啊，我要冇話快帶，我想食壽司啊，或者食餐 pizza 嗰啲，哇！你都會帶去 Pizza Express 啊，或者食個壽司郎或者乜都好。你平時一至五你食到幾撚 shit，你都覺得冇所謂。係值得咗，係嘛？即係因為你個價，你個阿媽真係 fulfill 唔到你，我鬼唔想我一至五日日都大魚大肉咩？即係有唔得啊嘛！有個好好嘅例子就係咧，即係嗱，我上個禮拜我哋去咗東涌，成家一帶埋啲小朋友去東涌。咁啲細路仔去到東涌諗住行下東匯城算數啦。咁啊，突然間有部昂平360喺啲小朋友頭頂經過，然之後咧佢哋就指住啦，我要坐 cable car。咁好啦，你作為一個香港人，你會唔會無啦啦俾錢走去坐昂平360啊？你永遠都唔會坐噶嘛，因為你見到只係遊客坐嘅啫嘛。好啦，你行埋去 OK，咁我問下幾多錢啦？哇，295蚊來回喎，295來回，一個大人，一個大人。咁好啦，你嗰下你就哇屌！即係你成家人都成千幾蚊。成千蚊喎，你即係細路仔平啲，細路仔係平啲嘅，但係你咁樣計嘅，哇！我上一上去昂平360要使成千蚊，咁你嗰下你會 struggle 喎。不如算啦，好唔好啊？我哋去第二度玩第二啲嘢啦。但係佢哋就突然間掠住，我要坐咁咯。咁好啦 ，OK。咁我想問嗰個坐去邊嘅嗰個係？坐去一個叫做昂平市集嘅嘢，咁啊當一個大佛咁樣啦。我成世人都未啦。係啦，你唔係因為我哋係唔會坐噶嘛，你明唔明啊？你會唔會無啦啦走去坐昂平360？我坐過。我坐一次，但係好細個啦嗰陣時。即係啲小朋友嗰陣時咯。即係去到我哋呢啲年紀，你唔會坐噶嘛。咁好啦，但係你兩個小朋友好想坐，咁 OK，咁好啦，好啦，你話要坐，咁我俾錢坐，俾完錢，直到佢哋上咗嗰架纜車，開車嗰刻，佢哋嗰啲情緒價值俾你啊，哇，好開心啊呢啲，你就覺得 OK 啦，值啦，抵咯，即係呢1000蚊，唔緊要啦，at least我換翻佢哋咁開心，可能佢3年後，而家3歲4歲。佢3年後佢都會記得嘅，咁我覺得呢一下就值咯，即係呢啲錢咪使咯，係啊，唯有就係用咗呢啲位咯。但係以前俾佢哋唔係啊，佢而家啲錢咧可能使喺邊咧，有同樣效果，就係請條女搭直升機去澳門，好正啊！我都成千人一位㗎嘛，幾千蚊一位，好正啊！我未坐過直升機。喂，但係你個女會一路喺你嘅身邊嘅喎，但係條女未必一路喺你身邊喎。唔知嘅，可能呢個係最後一個咧，係啦，即係。就會有啲咁樣嘅唔同嘅經歷走咗出嚟咯，我覺得係啊。咁啊，同埋我又講下啦，溝通方式啦，男仔同埋我哋做男人啦，同另一半溝通，同拍緊拖同另一半溝通，
你哋可以分享下嗱，首先嗱，我當你男仔先啦。我分享下，其實我覺得以前細個咧，自己對於即係關係啊，即係拍拖啦，其實你可能嗰陣時可能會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 preference 嘅。可能有啲人咧中意嬲咧，係唔講嘢、唔出聲、唔溝通。我其實係一種咁嘅人嚟嘅。咁咧，但係當你開始大個啦，其實你係會慢慢去理解，其實你依家做緊嘅嘢，即係你喺個關係入邊，因為你都係一份子啊嘛。你依家呢一樣行為，你會諗埋，其實你做緊呢一樣行為係咪淨係對你自己好咯？係咪？但係相對地，你係咪對人哋係一個傷害咯？係啦，即係譬如以前啦，可能我會覺得啊，喺關係入邊，我係選擇唔溝通，大家好似嗌完場交咧，大家唔溝通唔講嘢幾日，了冷戰啊嘛。空咗件事，4-5日之後，大家再揾翻大家，好似冇事發生過咁樣。但係其實咁樣係唔係一個好嘅溝通方式？但係開始咧大個咗之後咧，你會諗通咗少少，就係其實我哋係需要一個好理性嘅溝通，好有效嘅溝通，大家嘅關係先，因為大家望住個目標係可以行遠啲，可以容易，即係大家最尾嘅目標係大家一齊啊嘛，即係大家行遠啲啊嘛，所以你要諗一個辦法係大家可以容易啲去明白大家咯。依家嘅辦法啫，佢因為有 web feeling 就有 AI 啫嘛，冇 AI。問 AI 咧，問 AI 都係一個好好嘅辦法嚟㗎，你揾一個第三個人幫你評下你中間人啊嘛。係啊，唔使你兩個喺度大家互屌啊嘛。我之前有玩嗰啲 card game 咯，即係 for 情侶 card game，即係哦會玩答案，即係可能係你最一定要講一啲你對你女朋友最不滿嘅嘢嘅。咁你唔玩就飲酒，咁你嗰下飲咪知咩事啦。咁所以就利用咗呢個 game 去更加了解對方。呢個都係個幾好嘅嘢。 open up 咯，即係嗰下係可能黃昏食完飯出去，不如玩遊戲，咁就玩即係撿卡。但係到你做男人嘅時候，你覺得有冇機會玩到呢啲？唔係，咁呢個係拍拖嘅時候，佢更加去了解對方。唔好講咁多，老婆今晚坐低玩個 game 先。你唔好講呢個説話，因為我真係早排送咗呢個卡，即係送咗呢啲卡 game 俾我一個best friend。已婚嘅生埋小朋友，我都話即係可能佢哋咧，佢會覺得佢哋好少溝通啊。咁我覺得呢一種卡 game 咧係有一個好似類似玩嘅形式咧，等佢去更加深入少少認識大家。你早啲送俾我啦，咪唔搞到今日咁樣咧。我真係明識你點？唉，你又 cut 佢做 Wills。我覺得係非常有用嘅。我都覺得好有用，呢啲都有嘅。因為你男人係想玩遊戲㗎嘛，有時間你中意玩㗎嘛。你有個切入點啊，玩遊戲就係一個切入點，其實係一個幾好嘅嘢嚟㗎。但係遲啲送俾你。而家先嚟講，仲有機會嘅。但係我覺得即係嗱，去到男人兩公婆嘅溝通係好緊要。點樣溝通？我自己啊，我會譬如朝頭早星期日，咁一定會抽一啲時間係兩公婆去食個早餐啊。即係就算係啦，大家都一個禮拜好忙㗎啦，因為佢有佢嘅生活，我有我嘅忙咯。咁佢有佢做嘢壓力，翻到嚟可能陪小朋友，我又要做生意咁樣樣。咁但係去到某一啲位，我哋一定要抽一啲時間去獨處咯。因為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多結咗婚嘅人咧都係冇做嘅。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少少嘅意見啦，唔好話忠告。因為咧，我有個 friend 咧 ，exactly 就係好似佢都係有小朋友，佢小朋友唔知7歲定8歲啦。但係咧，佢同佢老婆咧一個 tradition 咧，就係每個禮拜有一餐out dinner，即係就出去食飯。跟住就可能4大長老湊或者工人湊 whatever 啦。但係咧，我覺得咧係幾好嘅，即係佢哋係真係好 sweet 嘅，即係佢哋係真係一個 date 嚟咁樣嘅，即係佢哋係夜晚又去睇戲，即係揾間好靚嘅餐廳，一個禮拜一次。咁我覺得佢哋個關係係維係得幾好嘅，即係所以我覺得即係就算 even 都結咗婚都好啦，一定要 me time 咯，即係兩公婆一定要抽時間出嚟拍翻拖嘅感覺係有，因為如果唔係咧，會人好得意㗎，你慢慢會忘記咗呢個感覺。你忘記咗之後咧，跟住佢開始做一啲嘢咧，你會覺得佢唔順眼。但係當你有呢一個拍拖嘅過程，你大家會分泌翻一啲安多芬多巴胺 ，sorry 多巴胺分係 sorry 多巴胺。咁你就會覺得多人聽過代安芬我聽過。咁你會令到大家個關係會好啲咯。所以我覺得
結咗婚，就算點樣忙都好，你會有屋企人，你會有好多你嘅方法，抌佢去揾一個地方俾人湊，你一定要抽幾個鐘又好，一定要大家去相處。如果唔係咧，你嘅關係就會好快有問題咯。我覺得好多時候都，因為好多時你冇呢個 me time 咧，其實基本上日常生活好多時都係圍繞住小朋友。係啊，基本上你 WhatsApp 講10樣嘢，可能9樣嘢都已經係小朋友啦。接佢放學未啊？係啊帶佢去鋼琴班啊嗰啲。記住要俾錢啊咁樣，呢啲嗰啲咁。係啦，咁因為人越大咧，翻工翻嚟太攰咧，就唔會想點樣再講嘢㗎啦。咁多數都係 WhatsApp 講完，你冇呢啲 me time 咧，你抽唔到出嚟去大家傾偈咧，其實係即係唔健康咯。我覺得即係對一個婚姻嚟講，好似啲已經變咗係例行公事咁樣，即係日常生活一啲好 set 嘅 routine，同埋機械人會幫係你咁樣會。仲有一樣嘢，結咗婚之後一定要搞嘢。誒呢唔係真啊，係真㗎一定要，你信一定要我，信我。呢樣嘢係有根據啊。係啊點解咧？佢哋喺度講嘅咧，可能係因為呢份冇。唔係，結咗婚之後會少咗嘛，係唔係咪？一定會，因為你有小朋友，因為有啲人咧係同個小朋友瞓啊，或者即係可能啱出世嗰啲。但係咧呢樣嘢點解好緊要咧？即係其實咧，因為我睇過婚姻輔導嘅，咁呢個婚姻輔導咧係有講過咧，就係有啲50-60歲嗰啲阿婆啊、阿伯咧，都好撚恩愛、好煙韌嘅咧。點解咧？哦，你話好中意玩嗰啲冇牙嗰啲嘛？唔係我，但係佢有解釋過嘅，就係因為咧，即係成日講話做愛，你要有愛先去做。而佢哋點解會 keep 到咁 sweet 咧？而佢哋話其實 supposed to be 啦，我睇過啲類似 article 講咧，就係話50-60歲，就算 even 到60歲咧，其實 supposed to be 應該一個月咧，起碼都有3至4次嘅行房咧，先叫正常。幾多歲話60歲。唔係頭先你話得啊？你話有愛先做啊？一個月3-4次嘅。即係我哋做愛嘅過程。你而家咪覺得少咯？60歲嘅時候，咁你老婆就會調翻轉問啦，有愛先做。咁你仲愛唔愛我？唔係，即係 I mean 做愛唔係你要做先有愛，唔係你有愛因為先做係你咩？有即係點講咧？你要維繫呢段關係嘅時候，有親密關係，你要親密關係，一定要，即係一定 keep 要。安全。即係我講真，我身邊有好多人都離婚，或者包括我啊。但係問題係，即係你到你有問題嘅時候咧，嗰樣嘢係好自然咧，你哋係唔會做，真係會唔搞嘢。真係會。喂，咁嘅。好啦，我聽過。咁佢冇因為有問題唔做，因為佢覺得嗰一下都唔鋸你。唔關事，係因為有好多因素啊。好多因素嘅。即係譬如可能有生活壓力啊，或者你工作嘅問題啊，或者好多種種嘅因素而導致你唔想。即係但係你拍拖嘅時候咧，而呢啲問題係唔會浮現出嚟。係啊，我知啊，因為做咗阿嫲，做咗阿媽，你又湊小朋友，又要翻工。咁喺女性嘅角度，佢可能會覺得好攰，唔想做啦。咁但係好啦，呢啲位置嗰陣，咁應該去你講呢件事咁重要啦。咁應該要點樣做去令到你做啲乜嘢令到佢肯做咧？冇啊！你營造一啲氣氛出嚟，即係 let's say 啊，間唔中就去下 book 間酒店。我都係。哦係啦，OK，即係我覺得嗱，我身邊呢位人阿龍哥，係佢係間唔中咧就會同老婆可能兩個去個短 trip。staycation 咁樣。係啦，呢啲人好好㗎。東提啊。有香港有唔係？哦，唔係東提咩啊？東提，你唔知咩南啊？長洲喎。冇計啊，湊兩件窄啲啊，東提整件先。喂，半島幫唔到你啊！咁今晚玩個半島小築，半島小築。但係 anyway 點樣都即係你係要間唔中 book 下，可能去下澳門又好，可能去翻大陸又好，你點樣都要營造呢啲係咪新鮮感啊？即係大家揾一啲刺激感啊！刺激感、新鮮感。係啊即係起碼揾翻大家拍拖嘅感覺。哇！你得喎，你 OK 喎，呢招唔錯喎。即係唔好話大家好似老夫老妻啊，乜都老馮。係啦，就唔好咯。即係一慣咗就翻唔到轉頭。或者車震咁樣都得閒去。喂，其實都係一個好 idea。去車震喎係。喂，你有冇試過咩？咁冇啊，老婆冇啊。唔係咁同老婆去，同老婆去去咯啫嘛，make sense 但啊！係驚震到一半無啦啦仔。喂，飛鵝山小心啲喎呢排。點解啊？前嗰排話咩有啲義工上飛鵝山，即係執垃圾啊嘛，成地都係 condom，正常執到成地都係 condom。都唔係新聞啊呢啲，係咯。唔係啊，跟住之後佢哋有報警同啲警察講話，即係驗翻 DNA 追翻邊一個人啊？嚴格即係捉得嚴格啲啊，要即係上去巡啊，要唔可以車震嘅咩？
唔可以車震，唔係可以車震，但係唔可以飛鵝山，因為太多啦，哦太多俾人拖咁嘅意思啫。唔係講翻你頭先嗰個，你話覺得必須要做愛啊嘛？係啊，即係我覺得有時有啲嘢你係因為有用個心得係用個言語係表達唔到嘅，咁你唯有咪做出做出嚟嚟咯，係咪先？即係你有幾大力就代表你有幾愛佢咯，通常都係咁啊嘛，係咪先？即係呢個好緊要，同埋其實女仔咧搞得嘢多咧係個光門發啲嘅，真係會嘅。係咩？採陰補陽。你而家睇唔出嘅，但係咧好有好似譬如你40歲打後嗰啲咧，你見得到嘅其實。我而家識分咯，即係我會分到邊啲係已經冇乜性生活呢個忍唔住，下次見到阿龍老婆，喂，阿嫂，用都用化喎。跟住見到阿龍，唔知琴晚咩事啊？琴日咩事啊？塊面青晒。唔係即係唔係代表要好密，但係就唔好冇咗呢樣嘢咯。因為我身邊有啲朋友可能3個月都冇，或者半年都冇嘅。咁我就覺得有冇搞錯？即係唔可能咯。即係除非你去咗偷食啦。即係如果唔係我就即係我唔得咯咁咯，好簡單啲講咯。會係頂得住嘅喎，你咁講。我嘛，我梗係頂唔住係話朋友啊，係啊。朋友都冇。嗱，佢哋就話覺得冇需要咯，但係即係如果你真係好愛嗰個人，其實係應該你要需要佢係啊，大家又唔係年紀大到。我覺得佢嘅冇需要係因為已經慣性俾女朋友，但係嗱俾老婆 reject。我又唔係，但係我想講一樣嘢，to be honest，其實男仔係即係去到某個年紀啦，或者可能我自己覺得啦，我唔知在座咁多位係咪你嘅年紀唔係，即係 I mean 去到可能34、5嘅時候咧，你嘅性慾真係冇以前咁強。即係 let's say 我去到你25歲嘅時候，喂大佬，係你拖下運動手仔都少咗啊上㗎啦，即係可能出街飲杯嘢，喂都諗緊，即係諗緊下一個係即係已經幻想緊㗎即啦。係啦，但係問題係你去到33嘅時候咧，你呢樣嘢真係會減低，係越嚟越少㗎。我唔知你哋認唔認？唔係可能係關你個人經歷得多咗啦，冇咗嗰種新鮮感唔係咯。你唔嗰樣嘢唔係好必須，即係唔係應該咁講，都係有需要，但係你個慾望冇咁大。Let's say 我25、6歲嘅時候，我可能我慾望可能去到80、90分，但係可能我去到而家呢個年紀嘅時候， 70、80即係可能係咯60、70、70、80都多啦。即係講真，60、70，即係你會低咗好多，個慾望唔會好以前咁高漲，即係唔係下下想要㗎嘛。同埋多嘢做啊嘛，都真係。即係你會多嘢煩係啊你會多嘢煩即係你會哇！你諗下，到你想搞嘢嘅時候，突然之間就諗翻起，撲街根本條卡數，又要交租，哇！即係有呢啲真係㗎，喺香港呢個現今呢個社會，我覺得經濟壓力都係一個好大嘅影響㗎。係即係作為男人啊，但係我又想講，即係唔係話我想搞，因為有時候你想搞嘅時候，但係你另一半，即係我覺得我哋今日咁樣講係用男人嘅角度啦，但係有時候即係做老婆嘅，我都覺得應該係有時候真係要配合下個老公咯，即係唔好話喂係好攰，或者係啊好多壓力好多嘢，個人都有，但係我哋為咗呢個關係，為咗呢團愛。係要，即係你都要 spend 時間俾，唔係你都要你想去點樣配合你啊？唔係即係你同我話啦，老公，今日我哋玩護士，今日玩空姐咁啊？唔係，即係我覺得係男人有需要嘅時候，你都要企喺個男人嘅角度諗一下，其實點解佢會咁樣樣咧？佢會要求咯。鹹濕喂，但係個男人對你鹹濕，其實某程度上係好事嚟嘅喎，係咪先？好過個男人唔鹹濕你啊嘛，個男人唔鹹濕你就驚啦。所以我覺得你即係做女人嘅，我覺得係你哋要俾佢鹹濕下。係啦，俾佢鹹濕下，唔好一嚟到就好攰啊咁樣。其實我想講下咧，其實佢頭先話，譬如去東堤啊嗰啲咧，嗰啲切入點做得幾好。你有冇上網睇咧？即係譬如有啲女仔咪會懟張字條紙，即係紙仔俾個男仔。嗱，今晚搏嘢啦咁樣，但係你要唔即係你而家唔笑，就今晚可以搏嘢啦。其實我覺得嗰啲幾好嘅喎。即係情趣。係啦，其實人即係你兩個夫妻入邊，要諗呢啲你每日嘅生活俾現實屌打完一輪之後，其實係真係需要呢啲嘢，你先可以。我喺度點樣維係夫妻關係？喂，呢啲係男人先諗到，因為我男仔。喂，因為係喺你啊嘛。去翻你哋3個人，喂，我點樣去喺夫妻即係
兩個人之間嘅相處。唔係咁 OK 嘅，我覺得今集都可以俾一個叫做少少説明書，或者係俾個 guideline大家係啦，即係嚟緊做咗男人會係點咧？男仔又可以 enjoy 緊啲咩咧？咁做男仔嘅你就盡力 enjoy 咁樣咯。你近啲喎，師兄，我唔係，或者你哋可以有一集又請個媽媽上嚟，咁講翻佢哋有咩睇法咯。都好。都可以嘅，但係啲媽媽應該都唔得閒。媽媽又唔出嘅，湊緊仔，係啊，湊緊仔喎係嘅係嘅，難啲嘅。難啲嘅，咁啊係咯，所以即係我覺得喺做男仔嘅時候就應該盡量去玩。係啊，盡量玩或者係 enjoy 而家嘅 moment 咯。總之有乜嘢想做， Play 唔 more，好諗，做咗先。真係你做咗男人，你做唔翻嘅。唔係，我覺得係真係。如果做男仔，你俾我揀多次，我都會。其實我冇 regret 過我自己做男仔嘅過程我都冇嗰個 moment，因為我真係玩到盡，即係我玩到工都唔翻啊，即係又射波啊呢啲。但係我諗翻起係開心，即係我係覺得哇，起碼我以前玩過而係有翻啲古仔講翻出嚟。唔係因為你玩過嘅時候，你唔覺得你浪費咗你嘅青春咯？即係有啲我識有啲人真係由可能廿幾歲至30幾歲嗰個 moment 係一個乖仔嚟。但係咧，突然之間可能分辨或者成，哇變咗一隻野獸，變咗人。喂，但係佢係冇 enjoy 嗰個 moment。喂，同埋講真，到你30幾歲嘅時候，你都唔可以玩到咁癲啦。你點可以連續飲3-4日酒？即係你個身體都負荷唔到啦。你叫我而家今日同你飲一日酒，我都係唞翻3-4日啦。哇！你通唔到頂啊，30幾，通唔到頂日頂要即係通好耐咯。攰咯，但係你好似你個歲數嘅時候，喂大佬。通完頂咪翻工咯，真係照翻工啊！哇！嗰陣時我試過翻工，翻到鋪頭嘔啊！我都係照咁玩啊！第二日啲人打嚟話：誒今晚出唔出嚟啊？哇！尋日先玩完啫喎，今晚重女啊！好啊！呢個字係好啊！重女喎，今晚重女，今晚重女啊！即係你諗緊，哇！今朝翻工已經咁辛苦，好似冇瞓過覺咁咯喎，唔理照去。喂！但係呢啲係青春咯，呢青春咯。今晚重女揦過嘢啊！啲兄弟話：喂，今晚重女出到嚟，點真係重喎！好撚重啊！仔啊！係條女好重啊！條女300幾磅出嚟。跟住下一次佢學嗰重女嘅時候話：喂，重女係真係重啊！你嗰隻好撚多重女啊！唔係，但係總之我覺得男仔即係總括而言啦，即係做男仔，我覺得點都要玩先嘅。係。即係未結婚就玩盡佢係咪？玩盡，一定玩。結咗婚之後就再玩。唔係結咗婚都可以玩，但係你要識得。唔係你要有。你要盡撚晒老豆嘅責任先，係啦，再玩。你做好本分咧，你隔離嗰個唔會屌。係你唔做好本分而去玩咧，隔離嗰就有聲出。但係你總之你做足，你第二朝起到身，你哋吹啊！我係玩到3-4點啊，但我第二朝我湊到女啊，我湊到仔啊，吹咩？咁你起碼做到自己本分嘅話，我覺得隔離嗰個冇聲出，即係你辛苦啲，但係你做咗自己本分，冇人會啱出聲。就好似你湊老細咁咯，我即使前一日玩到點樣，咁我第二朝都翻到工。咁呢個係本身個人嘅責任問題啫。就算你點樣都好，你第二日翻到工，我係你老細嘅話，我都出嚟唔做。係啊，我都係啊。你做到嘢，你跑到數，OK，冇問題㗎。make sense。咁我哋今日都差唔多啦。差唔多。今日係男女 versus 男仔，仲有爸爸加老公 versus 一個單身未婚咁樣咯，應該係。係啊，我覺得今日都大家都即係我哋有經歷嘅發表得多啲咯，就係俾啲忠告啲，仲有條路揀嘅咯。咁你可以冇所謂嘅，總之你行得呢條路，你結婚嘅就盡情 enjoy 你結婚嘅生活。你唔結婚嘅咁咪玩咯，係啦 OK 咯。咁啊，你哋大家咧都可以去其實分享下結咗婚之後有啲咩轉變咧？你哋有冇啲咩難題咧？咁你哋都可以喺下面 share 俾我哋。咁喂，多啲留言，多啲留言。係啊，另外我哋亦都有 Apple 嘅 Podcast 啦、Spotify 啦。咁啊，另外繼續 like 翻我哋嗰個 IG 啦，咁樣樣。有啲咩咧都可以喺下面同我哋講，同埋我哋有個 Google Form，咁你哋都可以繼續去話俾我哋聽，有啲咩想我哋講。follow 唔知係邊個嚟㗎？多啲 follow，係啊，多啲 follow。 OK 㗎 ，natural 啦，識做啦，識做冇嘢 OK 啦。咁啊，飲杯，交錯仔啦，收翻湊仔啦。